好，今次同大家講下我自己做包嘅心得。講下我有突破嘅經歷。之前我喺麵包鋪度做咧，我1年到啊，都係未識做包嘅。咁嗰陣時入去做都係做學徒，所以學嘅嘢都係按板啊，同埋睇路。但係你始終唔明白個麵包係點樣做嘅。你唔明白麵種啊、酵母嗰樣嘢。我一開頭做咧係完全唔中意用酵母粉，所以都係點解我咁耐以嚟都冇咩進展嘅一個好大原因。第二就係唔明白自己個屋企嗰個設備啊，同公司嗰啲有咩差別？其實差別好大嘅。公司嗰啲焗爐咧係好大火力、好夠力。如果你用焗爐咧，其實睇下你個焗爐個性能係點樣。咁你要確保你個焗爐嗰個熱力夠咧，其實有方法嘅。但係嗰陣時都唔明白，所以做咗1年就淨係食佢公司做嗰啲包，但係自己做包其實都係做唔到。咁後尾點解有突破咧？就係我諗到其實點解我一定要做焗包，唔可以做蒸包？因為蒸咧嗰個爐嗰個鑊個火力夠，咁你只要火候得夠，咁你咪就可以蒸得出。所以由呢個方向開始做咧。咁越做咧就越似樣啦，所以個突破點就在於嗰個器材啊。如果個器材係啱嘅話咧，你就有得做。用鑊，咁用鑊就成功，慢慢就做到。咁我而家喺出邊啲麵包鋪做得耐咧，多咗啲經驗之後，我而家識發揮嗰啲一般家庭嘅焗爐。而家我用焗爐去焗包都做得到喺屋企。